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朱 Sir 啊。今日咧要教大家整嘅產品咧，就係點樣可以喺屋企整到酒樓嘅質素嘅糯米雞啦。亦都有啲網友咧講過話，其實我自己都試過整糯米雞嘅，但係我只係整到個形啊，但係整唔到個神髓。神髓咩？即係食落去個神髓。咁啊爭啲咩咧？我唔知你爭啲咩，不過你睇呢條片之後咧，應該就唔會爭好多嘢嘅啫。啊，只係可能其他口味上嘅輕微調教下嘅啫。其實屋企整一啲都唔難整嘅，咁啊只係啦備料嗰度有啲複雜啦，同埋即係製作過程當然會係繁複少少啦。不過純粹都係複雜繁複嘅啫，咁啊就難度咧係冇嘅。好，咁究竟呢個家庭式糯米雞點樣整咧？我哋而家就去片糯米清一清洗咗之後，咁我哋就浸佢大概4個鐘頭。荷葉我哋大概浸佢2、3個鐘。呢度我哋有沖洗乾淨嘅蝦米啦，我哋加水浸軟佢。冬菇啦，嗱咁肉類呢度啦，肉類呢度啦，咁我就用雞扒咁啊，同埋5花腩嘅。咁又或者啦，如果你做細條嘅糯米卷嘅，咁直情用扒好啲啦。咁如果你做包大嚿嗰啲嘅，咁啊正常嚟講都會用雞件嘅。咁啊總之係雞都 OK 嘅，冇乜所謂，因為我個仔唔食骨啊，咁我就用雞扒嘅。跟住5花腩啦，如果唔用5花腩嘅，可以用叉燒代替都可以嘅。咁啊以上嘅材料啦，我哋將佢切翻粒。呢度準備少少乾葱頭，跟住有條臘腸啦，冬菇啦，我哋就切薄片嘅，啲少少油。炸一炸啲乾葱備用先。留意一啲火力咧，唔需要太猛。我哋淨係將啲葱頭啦，略炸到好微嘅金黃色就可以㗎啦。記得啲葱油唔好倒咗去，葱油好緊要，我嚟撈落個糯米雞度係好好食嘅。葱油千祈唔好倒。好嗱，見到啦。呢啲乾葱咧，我哋炸到微嘅金黃色就可以噶啦。然之後我哋隔翻開呢個葱油同埋葱渣佢。葱油、葱渣。我哋用翻啱啱炒過葱嗰隻鑊啦，跟住加啲臘腸，炒一炒啲香味先。臘腸啦，炒香咗之後，加埋啲蝦米。你唔用蝦米嘅，你可以用瑤柱。總之你嗰個糯米雞入邊咧，你一定有啲乾嘅海鮮喺入邊咧，個味道啊先至夠豐富嘅。蝦米炒香咗之後，我哋咪加埋冬菇咯。嗱，我哋炒香晒配菜之後，跟住炒埋啲肉。有啲人咧就會一早落定晒啲蠔油落去嗰啲肉嘅，但係咧你兜多幾兜咧，嗰啲肉就會變色變得好快嘅啦。但係我呢個方法咧，我係炒香埋啲肉先，跟住後期先較個芡汁咁樣撈落去嘅。啲肉炒香晒佢啦，跟住我哋加入冬菇水啦，我哋有史雲生清雞湯啦。鹽、雞粉、砂糖、
蠔油，啱啱嗰啲葱渣啦，少少嘅老抽教一教色就可以噶啦。我哋呢度準備啲三品水啦，三品水推到佢勁結身。好啦，嗱，俾個近鏡你睇。嗱，咁你見到啦，啲汁係濃縮咗嘅，就唔會話太過，唔會太過水啦，又或者唔會話淨係得啲肉喺度乾巴巴嘅。咁啊，最穩陣起見嘅當然啦，自己揾隻匙羹試一試啲味，睇下有冇啲咩多除少補。千祈唔可以煮得太水，煮得太水咧，你個糯米雞嘅成品就唔好噶啦。咁啊，最後少少芝麻油調一調個味，跟住我哋倒翻落個碗度啦，攤到佢凍晒備用。咁幾個鐘頭後啦，我哋就夾翻啲糯米出嚟。糯米千祈唔好浸過夜，一浸過夜咧，浸到啲米淋晒咧，蒸出嚟就冇口感嘅。我哋準備個蒸籠啦，咁啊或者用個疏窿盤啦，咁啊整翻塊布，將隔咗水嘅糯米啦倒落去蒸，打開個窿啦，等佢受熱均勻啲。嗱，調味咧就趁熱調嘅。正常嚟講我就咁落噶啦，不過啦，等你哋撈得準啲啊，我稱一稱俾你哋啦。呢度有啲自己炸嘅豬油，嗱，呢度有我哋自己炸嘅葱油啦，鹽、雞粉、白砂糖、老抽一滴仔，或者可以唔落。我哋趁熱撈翻勻嗰啲調味佢。咁如果有時啲飯太硬嘅，可以盡量加少少食用水去調校翻啱個軟硬度嘅，即係唔會一嚿嚿咁樣好難包嘅。嗱，咁啊而家啲飯唔會一嚿嚿啦，粒粒分明啦，我哋咪可以包咯。荷葉丁啦，硬得滯剪走佢，整翻殼飯，餡料呢度啦，記得要攤到凍晒，最好雪一雪先至用，千祈唔好熱辣辣煮完就走去包落啲飯度。整翻根餡，有我中意嘅鹹蛋黃啦，再整多殼飯。新鮮出爐糯米雞，哇！睇下，你睇下自己整糯米雞幾開心啊！你睇下，又多餡。好，我哋個自家製糯米雞完成啦。咁啊又到最開心嘅食嘢時間啦。同街整嘅一模一樣，一打落去又有香菇味，又有臘腸味，啲雞又夠滑，仲有鹹蛋黃添，我最中意鹹蛋黃。咁其實咧呢啲嘢咧，你識得自己整嘅一定自己整最好嘅。咁啊因為咧
你可以第一啦落得多啲料啦，咁例如你中意話我要鮑魚糯米雞咁樣，你咪懟隻鮑魚落去咯，係咪先？最緊要係咩咧？最緊要係你食得安心，你唔知道出面啲嘢係點樣處理噶嘛？自己識整一定係自己整，跟我呢份 recipe，信我，你會整到同出面酒樓嘅一模一樣。好，今日嘅視頻教學到此為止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我去食雞啦，拜拜。我咪走。